大家好，我係毛毛，連續拍咗幾期小食，今日一於要食好啲啊！就帶大家去花園酒店飲茶，Go！呢度呢係地鐵5號線淘金站 A 出口，一出嚟呢就係花園酒店啦。我哋轉入去，呢度係佢嘅北2號門。花園酒店呢就係廣州最好嘅5星級酒店，一晚呢大概係850蚊。至於點解話佢係廣州最好嘅5星級酒店啦，就一陣間再同大家講啦。依家春天呢啲花開晒，搭配埋個噴泉，好靚啊！咁花園酒店上面呢係有旋轉餐廳嘅，就係嗰個圓圓地形嘅嗰個，以前就有㗎啦。花園酒店呢就係響1985年開業嘅，當時呢係有配有酒店專屬嘅的士㗎，綠色車身嘅呢，大家有冇坐過呢？當年可以喺呢度食飯同埋擺酒呢，都係一件好威水嘅事啊！咁由外邊入咗嚟酒店之後呢，係靜咗好多㗎，感力好強。嗱，點解話花園酒店唔係普通嘅5星級酒店呢？因為佢係白金5星啊！白金5星酒店呢，全國就得3間嘅咋，仲有2間呢，就係北京嘅中國大飯店、上海嘅波特曼麗思卡爾頓。可能我哋而家行入大堂度睇睇，有門童，同埋有5星級酒店應該有嘅香味。大堂中間呢就有一幅好大嘅貼金壁畫㗎，長24米，高6米，係用真金做㗎。一共呢係用咗20萬片金箔製成㗎。貼金壁畫呢刻畫嘅係《紅樓夢》裡面嘅大觀園，還原咗金陵12釵嘅生活情趣同埋大觀園嘅繁盛場景嘅。係唔係一入花園酒店門口就有一種劉姥姥進大觀園眼花撩亂嘅感覺呢？咁我哋睇一睇上邊啦。佢大堂天花板呢都係用金箔做嘅貼金木雕，係仿古代宮殿風格嘅金龍戲珠組井，一共呢就分上、中、下3層。上邊呢係圓井，中間呢就係八角井，下邊呢就係方井。呢種呢就好傳統嘅古代宮殿設計，體現咗中國上天下地、天圓地方嘅傳統說法。哎呀，一唔小心又變成咗科普影片啦！我哋都係唔好講咁詳細啦。花園酒店嘅呢個大堂組井呢，都好莊重華麗嘅，有啲似故宮太和殿嘅組井啦，係一個低配版。我呢就好中意呢種中西合璧嘅建築風格啦，呢種感覺呢，就係廣州特色啦。而喺呢幅金箔壁畫嘅對面呢，就係廣東水鄉風貌石刻壁畫啦，係嶺南特色嘅水鄉風土人情。同大觀園對比呢，係一金一素，有奢華同樸素嘅強烈對比㗎。大堂嘅兩邊呢，都有2幅好靚嘅漆畫㗎。呢幅呢，就係百美圖啦，畫嘅呢係唐代宮廷女子歌舞升平、太平盛世嘅景象。咁呢邊呢，係作為行李儲存，所以呢，平時就有比較多嘅行李擺喺度。而另外一邊呢，就係呢幅啦，百駿圖，畫嘅呢就係萬馬奔騰嘅情景。呢邊呢，係作為諮詢台嘅。大堂旁邊呢，就係瀑布餐廳啦，喺度用餐呢，真係好有儀式感嘅啫。呢個呢，就係瀑布餐廳嘅用餐環境啦，座位安排得好闊落嘅。咁瀑布餐廳嘅中間呢，係供奉咗道教劉元帥金身像㗎，有成4米高，手持兵器，象徵鎮守天門、驅邪立吉。廣州真係一個好講風水嘅地方啊！元帥像嘅後邊呢，就18米高嘅瀑布啦，對住佢哋食飯係咪好正呢？雖然瀑布水流咁大啊，但係喺入邊用餐呢，真係一啲都唔覺得嘈㗎。呢個呢，就餐廳嘅環境啦。喺呢度食下午茶呢，都係而家打卡嘅熱門選擇嚟㗎。呢條呢，就係瀑布餐廳隔離嘅通道啦。穿過呢條通道之後呢，就可以去到後花園㗎啦。一出嚟聽到好大嘅水聲啊！18米高嘅雙瀑布，呢個呢就係細嘅。咁我哋啱先行過通道嗰時呢，嗰條就係大嘅瀑布。瀑布下邊嘅池塘呢係有好多錦鯉㗎，好大條啊，亦都係好肥美嘅。好大條嘅傻錦鯉啊！你睇一指佢就過嚟啦，係咪啊？有啲傻啊，你哋，但係真係好大條。呢個呢就後花園嘅環境啦。好大棵木棉樹啊，開晒木棉花。春天過嚟就可以見到滿城嘅木棉花啦。我哋呢就深入呢個後花園睇一睇啊。後花園呢係真係有精心打造㗎，啲花草又好好維護。而且呢，呢種精心打理嘅後花園呢，好處係睇景之餘冇蚊蟲啊，好舒服啊。
對面嘅小山坡就全部都係木棉花啦。哎呀，老廣見到其實好想執佢哋翻去煲水飲，靚唔靚呢？3月份嘅廣州，前面呢棵咧係雞蛋花，過多2個月啦就到佢開花啦。到時咧仲會有雞蛋花香味添啊，好正㗎。前面呢個咧係艇仔嚟嘅，係攞嚟作為爆間嘅。呢個咧就後花園嘅環境啦，係咪好寫意咧？隔離仲有網球場、籃球場添嘛。花園酒店嘅外牆咧，其實係有雕刻㗎。你睇下呢幅雕嘅咧係寒山寺，係楓橋夜泊嘅景象。而另外一邊咧，我哋啱先出嚟瀑布嗰度咧係雕咗岩壁嘅。喺呢個小花園度行一轉咧，都覺得負離子爆燈啊！其實呢個花園仔一啲都唔細嘅，不過篇幅有限，我哋就唔細睇啦。你哋過嚟住嗰時咧，再慢慢欣賞啦。白天鵝咧就精緻嘅美，花園酒店咧就係非常之大氣嘅豪華嘅美。我哋咧就翻到嚟大堂隔離咧就係瀑布餐廳啦。咁喺呢條電梯上去咧係會直接去到3樓嘅。而喺電梯上面度睇翻呢個瀑布餐廳啦，其實都幾靚㗎。花園酒店咧主要裝飾嘅顏色咧係金色啊，真係透露一個金碧輝煌嘅感覺。好啦，話咁快，我哋已經去到3樓啦。3樓呢度咧有好幾間餐廳嘅，呢間咧就係3樓嘅桃園館啊，係花園酒店裏面最好嘅中餐廳啦。裝修風格咧就係以《三國演義》裏面嘅桃園結義做主題嘅。門口水池嘅兩邊咧，分別係有2個鐵雕塑㗎，係百丈石矛同埋青龍偃月刀啊。中間咧有一大棵嘅桃花，行過呢條橋嘅造景之後咧，就可以去到餐廳㗎啦。左邊嘅壁畫咧係3英戰呂布，而右邊嘅壁畫咧，估唔估到咧？既然係桃園結義嘅主題，梗係桃園結義啦。關公個面色咁容易認。而家咧係仲未開門嘅。好，我哋去睇下一個。好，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4樓啦。4樓咧係健身中心同埋花園酒店嘅博物館啊。不過博物館咧，我哋就唔會過多介紹嘅。提醒一下，博物館咧係逢週一會閉館㗎，稍為登記一下信息就可以㗎啦。而花園酒店嘅30樓咧就凌船閣啦，係食自助餐嘅旋轉餐廳嚟㗎。我都好多年冇過嚟食過啦。之前咧亦都停業咗好耐，上個月咧先至開始恢復營業。好耐冇睇過呢度嘅風景啊！呢個咧就係30層嘅旋轉餐廳嘅風景啦，靚唔靚呢？睇嘅咧係廣州嘅城景。以前花園酒店咧係呢一帶最高嘅酒店，哇！嗰時睇個景咧真係好猛㗎。而家就差咗少少啦，有啲樓比佢仲要高啊。不過咧佢就可以睇到廣州塔啊。可惜啊，今日天氣唔係好好，隔住個屏幕大家應該就睇唔到啦。咁仲有另外一間旋轉餐廳嘅。大家知唔知係邊間啦？嗰陣時去嗰度食飯咧都係好威水嘅事㗎，就係愛群大廈啦。依家咧都仲有開嘅。愛群大廈睇嘅咧就係江景，花園酒店睇嘅咧就係城景啦。唔同風格，唔同享受。我哋又翻到嚟1樓大堂啦。咁我哋要去食嘅咧係2樓嘅荔灣亭啊，係可以由大堂旁邊嘅呢條旋轉木樓梯上去㗎。呢條旋轉木樓梯咧就係古希臘愛奧尼克風格。係大堂熱門嘅打卡點啊！木質結構同雕花設計都好有地中海氣息㗎。樓梯同大堂壁畫咧就係一種中西合璧嘅感覺，而且行旋轉木樓梯好有儀式感啊！話咁快，我哋就行到上2樓啦，可以望翻落大堂嗰度，哇，好豪華啊！行到嚟2樓之後咧，往左轉之後一直行，呢條通道咧就掛咗好多花園酒店嘅歷史時刻啦。偉人嘅開幕敲鐘，花園酒店咧到依家都仲有幾間領事館㗎。啲通道盡頭呢度咧就仲有斯里蘭卡嘅領事館啦。咁係冇門口守衞㗎，真係一個好貼地氣嘅領事館啦。好，之後落級樓梯就可以去到前面嘅荔灣亭啦。沿途咧係擺咗好多木傢俬㗎，全部都係舊陣時嘅風格，連沙發嘅布咧都好復古啊。咁呢啲咧係開放免費使用嘅，所以有唔少嘅街坊咧中意嚟呢度坐坐睇書，真係好寫意啊！以前嘅舊衣箱啊，大家有冇見過咧？擺衫啊，擺貴重嘢㗎，而且係實木好重一個㗎。以前啲屋企人咧就好中意用呢種衣箱嘅。以前舊屋咧就好中意呢種木嘅傢俬啦，越坐越靚，越坐越正。
咦？呢一幅係以前嘅荔灣亭喎，1985年嗰時嘅樣啊！你哋有冇喺度坐過艇仔食飯㗎？我嗰時真係好恨坐㗎。以前嘅艇咧多好多啊！呢間咧就荔灣亭啦，係我哋要嚟飲茶嘅餐廳。荔灣亭嘅佈置咧就好有特色嘅，充滿咗西關元素，好適合過嚟打卡影相㗎。一入門口呢度咧係擺咗好多好古老嘅嘢㗎，旗袍啦、棋盤啊，仲有衣車啊、雀籠啊。荔灣亭咧就有分普通台同埋艇位嘅，想坐艇嘅話就可以提前預訂啦。我細個嗰陣時嚟食咧，次次都想坐艇㗎，不過我爸爸咧就唔肯，佢話坐艇唔好意頭啊。廣州人真係好講意頭啊！為咗坐艇位咧，我今次係訂咗位嘅。我哋坐春花船，對住前面講古老嘅，好唔該。呢個咧就艇位嘅效果啦，入邊咧仲有眼射燈嘅，咁啊門口咧有簾，艇位咪好雅致啊。不過咧稍為比普通座位矮少少啦。今年嘅8月28日咧就係花園酒店嘅40歲生日啦，所以最近咧都有好多優惠活動㗎。好似依家嘅荔灣亭同埋凌船閣旋轉餐廳咧都有買一送一嘅活動㗎，即係凌船閣旋轉餐廳咧688蚊係有2個人㗎。而荔灣亭呢度咧就係208蚊2個人，如果喺美團上面買咧就係203蚊2個人，之後咧再加茶位費同埋10%嘅服務費。由點餐開始計時嘅，咁咧係任食嘅。咁我睇睇佢招牌菜式係醒獅包、艇仔粥、叉燒酥同埋一個蔬菜餃。好，下邊咧就係可以任食嘅點心啦。咁啊種類都唔少嘅，有蒸點、油炸嘅、煎嘅、煮嘅、燒賣啦、排骨啦、金錢肚、牛仔骨、蝦腸叉燒酥、蓮藕酥、鹹水果、芋果、煎蝦餅、馬蹄糕、葱油餅、艇仔粥啊！咁中英文都有嘅，方便外國遊客啦。咁而家咧係買一送一嘅，所以208蚊咧係有2位㗎。下邊咧就係另外可以俾錢點嘅菜式啦，有醬煲、燒味、小炒、燉湯、主食同埋時令菜嘅，價格咧都係幾廿蚊啫。咁用餐環境咧係做咗好多裝飾嘅，例如有蠔殼牆啦，天花板咧亦都係有好多解嘅荔枝樹燈飾。呢張凳仔呢度咧就係講古老嘅位置啊！呢隻羊仔咧就花園酒店嘅吉祥物啦。哈哈，我哋第一輪要食嘅嘢啊，真係正，可以坐到艇，仲可以食咁多嘢啊！點心任食我嚟啦，今晚仲唔食到飽？小伙伴同埋我都可以飽到褲腸啦！哇，嚟啦！我第一輪蝦餃、燒賣同埋一隻醒獅包啊，仲有隻糯米雞，新鮮滾熱辣上嚟嘅，非常之期待嘅味道。蝦餃點一次咧係2隻嘅，咁其實睇佢呢個會趌起身嘅位置咧，就知佢唔係預製點心啦。凍過嗰啲蒸完之後係唔會咁樣趌起身嘅。餡料咧都算飽滿，皮咧都唔會話好厚，睇到入邊嘅餡嘅。試下味道啦。好啊，新鮮滾熱辣，趁熱食啊！蝦都大隻喎。咁咧點單之後係隔咗一段時間先送過嚟嘅，所以應該係即點即整㗎。不過咧即點即整都唔係好完美喎，因為個皮咧有少少黐口啊，你睇下黐住一隻筷子啦。但係餡料咧係好飽滿嘅，蝦咧都好爽，好鮮甜。起碼佢俾嘅唔係預製點心，我已經好滿意啦。呢個係醒獅包啊，係今次嘅主題，好傻啊個樣，想預製都幾難啦。咁傻嘅包，工廠應該整得靚好多啦，反正自己整嘅。咁我就試下啦，睇下咩餡嘅先，好似好殘忍啦，由中間搣開人哋。包咧係比較多嘅，餡咧就還可以啦，應該係奶黃餡嘅，但係咧就係好舊嗰種奶黃啊，好脹嗰種奶黃啊，唔係流沙嗰種奶黃啊。呢種奶黃我細嗰陣時就已經嫌棄啦，不過勝在個樣好傻好可愛咯。包咧就真係好麻麻，直頭叫到唔好食，真係好舊嗰種，好俾人嫌棄嗰種好脹嘅奶黃啊，一啲真材實料感覺都冇㗎。勝在個樣咧夠傻夠可愛，氹下細路仔就可以嘅。源源不斷啦，又有點心到啦。呢個咧就係金錢肚啦，而呢個咧就係牛百葉啦。牛百葉咧係比較白色嘅，不過咧都算係正常嘅顏色。我睇下金錢肚先啦，都厚㗎，不過份量咧就唔係好多，但係任食啊嘛。我點咗一份先，好食嘅話再加就係啦。呢份唔錯喎，用咗胡椒嚟做調味嘅，而且咧佢唔係用冰鮮貨啊。呢金錢肚係好爽口㗎。下邊咧仲有啲白蘿蔔，陣間咧係會再點㗎。
牛柏葉擺咗兩條紅椒絲嚟做裝飾啊！洗得都好乾淨嘅，冇見到雜質㗎。試下個味道，佢咧都用咗胡椒嚟調味嘅，不過味道咧就比金錢肚嘅淡一啲。用嘅料咧都係新鮮嘅，但係我覺得咧就冇金錢肚咁好食咯。都係再點多幾籠金錢肚啊，抵食啊！牛仔骨同埋排骨都嚟咗啦，蒸得咧係比較降身嘅，唔係水汪汪嗰種啊。牛仔骨咧睇得到係用咗黑胡椒嚟調味嘅，肉咧都比較大塊嘅。好有人啊，咁大嚿肉。牛仔骨咧都夠晒滑，佢咧就用咗黑椒嚟做調味嘅，都唔錯。不過咧就有少少醃過籠啊，所以咧就冇咩牛肉嘅味道，但係都唔錯嘅，我係會 encore 㗎。排骨份量都唔細㗎，好多肉啊，期待味道啊，真係蒸得比較乾爽㗎。肥瘦適中，食起身咧有肉香味嘅。佢咧好中意用胡椒嚟調味喎，仲係放咗少少胡椒啊，雖然就唔明顯。總體嚟講咧，味道同出邊嘅點心排骨咧係一樣味嘅，都係會再 encore 㗎。乾蒸燒賣一份咧，亦都係有2粒嘅，都幾乾爽。表面咧又好似係有少少胡椒嘅喎，試下個味道先。上面咧係剁碎咗嘅蝦滑，下邊咧就豬肉，所以主要咧味道就豬肉為主嘅，都鮮甜嘅，但我覺得有少少油咯。為咗食多幾籠牛仔骨同埋排骨有着想，我應該唔會 encore 佢嘅。鳳爪一份咧有4隻嘅，下邊咧有啲花生，都好新鮮滾熱辣啊，飆煙㗎。試下味道先，醬汁咧係比較多嘅，調味都唔錯，做嘅咧係傳統嘅鳳爪嘅味道，即係有少少辣㗎。下邊咧就放咗花生，花生咧都幾粉，但係鳳爪嘅冰鮮味太重，好明顯啊！口感嚟講咧都尚算爽嘅，但我肯定唔會再點㗎啦。糯米雞，等我徒手拆雞啦！聞到好香嘅荷葉味道喎，都唔錯喎。怎睇個味道係誘人嘅。呢個拆開之後咧係真係吸引嘅喎，等我睇下先。係多料㗎，菇片、雞、筍片同埋好多嘅糯米。我嚟試下個味道啦。震驚，竟然仲有鮑魚喎，而且都大隻嘅，唔止1蚊雞㗎。任食糯米雞變有鮑魚喎，係咪抵先？呢份好得，但係我肚真係冇辦法容納咁多隻糯米雞咧，可惜。見到有車仔喎，我睇下有咩攞嘅。有叉燒酥喎，酥皮、蜂巢炸芋角。唔該，想要叉燒酥同埋嗰個芋角。佢部車仔咧仲有溫度㗎喎。好過癮，好耐冇見呢種點心車仔啦。睇個樣就知啦，炸芋角咧真係差㗎，但係叉燒酥個樣咧就比較誘人啦。咁我就由誘人嘅開始啊，叉燒酥。一份咧係有3個嘅，上面灑咗非常之多嘅白芝麻，而且呢隻碟咧係好熱㗎，所以千祈唔好自己嘗試攞，等姐姐拎過嚟。非常之酥啊，而且個調味咧好好啊，亦都有濃郁嘅芝麻香味。佢叉燒咧係軟顏色中㗎，而且呢份點心咧係非常之熱嘅，好新鮮啊！叉燒酥咧做得真係幾好啊！炸芋角一份咧亦都係3件嘅，但係睇下佢樣，哇，好硬淨啊！呢賣相真係負100分啦，試下味道咯。首先講明呢個係唔推薦嘅，因為佢外邊實在太硬啦，入邊嘅芋泥咧就都算鬆軟嘅，但係入邊嘅餡料咧就唔得啦，鹹鹹地嘅，唔知一瓶咩嚟嘅，成個調味咧係好奇怪嘅，而且炸芋角咧要飛㗎嘛，佢真係一啲都唔飛咯，呢個叫名不符實啊。encore 嘅牛仔骨、排骨同埋金錢肚啊，你係知佢3個係幾抵食先得㗎，好多肉啊，好正啊，好滿足啊！鮮蝦腸非常之就真啦，俾你睇睇對比一下咩叫就真啊嘛！佢係將一條正常嘅腸嘅長度切開咗2橛嘅，仲搭咗一條菜，好精緻啊！不過睇得到咧，真係有蝦喺入邊嘅，皮咧係有啲厚嘅。啲蝦咧係真係爽口彈牙嘅，而且冇咩冰鮮味。個豉油調得非常之出色啊，味道係好好㗎。但係可惜啦，個皮係真係非常之厚啊，嘥晒呢個調味啦，所以我都係唔會 encore 㗎。而家咧就開始食煎嘢啦。首先有煎蝦餅啦、煎餃啦、煎蘿蔔糕啦，不過份量咧都係好迷你嘅，特別係個蝦餅啊！哇，你睇我隻筷子嚟嘅就唔係手嚟㗎，就係得咁迷你2粒。餃子都算大隻嘅，有2個。煎蝦餅唔錯啊，非常之多蝦。咁佢呢度嘅蝦咧係爽口彈牙㗎，雖然係冰鮮蝦，不過都非常之好啦。
咁個皮咧稍為有啲啲厚啦，總體嚟講咧都可以嘅，我係會 encore 嘅。係韭菜蝦餃，而且入邊咧係有好多蝦嘅。佢呢度好中意用蝦喎，因為可能知道自己啲蝦夠爽口啦。唔錯唔錯呢份，就係外邊有少少油咯。不過煎嘅嘢咧都係趁熱食，凍咗之後咧都冇咁好食噶。蘿蔔糕咧係好食噶，因為佢外邊咧係煎得好脆噶，而且咧佢係真係蘿蔔做嘅，唔係純粉嗰種啊，好有口感。俾嘅臘味咧都唔錯，有臘味味啊！佢真係放咗好多臘味啊，我會 encore 嘅。呢個點心任食都幾抵啊，有好幾款唔錯㗎，絕對食得飽。我食咗咁多點心，係時候食豆腐花啦，1蚊一碗啦。咁有3個口味可以揀嘅，黑糖、荔枝同埋桂花。穩陣啲，我揀桂花得啦。哇，佢筆得都好靚嘅，都幾薄嘅。好唔該。跟住你桂花係嘛？哇，係正啊！桂花蜜係真係有桂花㗎，好有料到。喺度食咧就1蚊一碗，如果埋位食咧18蚊嘅，咁唔使講啦，我肯定1蚊雞就得啦。我真係好白滑，而且好薄啊！試下味道。我有黨味，而且桂花糖咧係真係好香㗎，好多桂花。而且呢個豆腐花咧係暖嘅，唔係凍冰冰嘅。而家過嚟食啱啱好啊！我又想食點心啦，呢個點心又食非常之忙。呢頭食完就睇到有興趣嘅嘢啦。啊，車仔唔好走，我陣間要追車。好靚嘅白滑豆腐花，食完真係白白滑滑。佢呢度嘅豆腐花係真係好食㗎，而且好過癮啦！要坐住呢種好兜踎嘅矮凳啊，因為喺度食先可以1蚊雞㗎，埋位食咧18蚊啊。今日最大嘅遺憾咧係聽唔到講古佬講古仔啊！唉，不過佢中午咧其實都會過嚟講古仔啊。建議咧可以揀中午嗰場嚟食飯嘅，首先價格低一啲啦，而且咧推車仔會更加多㗎。咁啊，仲有講古佬添，抵玩好多㗎。我哋追車啦，有咩食喺呢度？而家有鳳爪糯蜜雞，哦，可以睇下。哇，牛肉球好似都唔錯喎，嚟啦，咁大嚿肉我中意啊！啊，俾我追車成功啊！唔該晒，春花，嘻嘻嘻。好，等開餐啦。佢啲車仔咧係唔定時周街走㗎，所以真係要追車㗎。好，唔該晒。醃汁牛肉球一份咧係有4個肉丸㗎，哇！想唔飽都幾難啦。小伙伴話：你講真㗎，要食咁大個牛肉球，引唔引誘到你哋啊？我已經食咗好似10幾籠點心啦。唉，陣間埋單再數啦。開餐，點個醃汁先，趁熱食。哇！搭個醃汁之後好食啊！而且牛肉球咧入邊係有放芫茜啦，同埋馬蹄㗎，好有口感，有肉香味。唔錯喎，就係太大嚿啦。食完呢籠之後，我應該要放棄戰鬥啦。佢啲牛肉咧係唔錯㗎，都好新鮮啊。呢度嘅牛肉同蝦咧都非常之好啊。不過咧佢就冇放陳皮，冇咁矜貴咯。炸春卷一份咧就係1條嘅啫，都大嘅，睇到少少餡嘅，剩低就味道啦。好食啊，夠脆，入邊全部都係蝦，哇！呢份抵食喎，唔錯，全都係蝦，冇幾條菜，我中意，瘦瘦嘅至愛啊，好抌本啊，而且外邊咧係好脆㗎，食完之後咧都唔覺得油口㗎，真係唔錯㗎。各位觀眾，我做到咗啦，食咗20款點心啦，耶！為咗11款咋，真係抵到爛啦。雖然咧係有1-2款踩雷嘅，但係總體嚟講，我覺得係抵食嘅。特別係蝦類同埋牛肉類做主要材料嘅咧，真係鮮甜好食㗎，味道唔錯㗎，有質量保證啊！咦，烤緊黑毛豬咁，除咗食點心任食之外咧，佢仲有可以點菜嘅，另外加錢就得㗎啦。啱先見到啦，大部分都幾十蚊就得啦，好有儀式感喎！呢個係咪低配版嘅白天鵝嘅烤黑毛豬？烤完先知啊，不過我都冇份上，得個睇。買咗單啦，實付203蚊1號啊，真係好滿足啊！好耐未試過食得咁滿足啦！今次返完酒店之旅真係好開心，非常之滿意。雖然咧就冇5星推介嘅點心嘅，但係都有4星水準㗎。特別係充滿回憶嘅花園酒店啊，真係好抵食啊！我覺得性價比好高啊。當然前提咧係呢個價格啦。如果200幾蚊一個人嘅話就麻麻地啦，有更加好嘅選擇嘅。咁今日視頻咧就到呢一度啦。中意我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就關注我頻道啊！點個 like 分享俾朋友仔，下期見啦，拜拜！食咗超多點心啊，有冇人數到究竟食咗幾多款啦？唔止20碟㗎，拜拜啦！